我哋今日介紹嘅咧係 Keep 嘅一個新嘅功能，叫做喺價值功能入邊嘅推薦者級別嘅。咁呢個功能咧，我哋將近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呢個功能推薦者級別咧有咩用咧？就係俾一啲客人，又話啲熟客喺你度買開嘢，咁佢咧可以將佢一條專屬嘅優惠鏈接咧 send 俾第二個客人。咁第二個客人利用佢個鏈接買嘢咧，會獲得優惠，而嗰個你個熟客咧亦都可以獲得回贈，造成一個雙贏嘅一個優惠個模式嚟嘅。咁我哋而家介紹下點用啦。咁推薦者級別我哋而家起咗2個嘅，係啦。咁呢點樣新增咧？呢度有個新增推薦者級別，咁呢度可以打名啦，叫做推薦者級別3號。有升條件咧，就係指定期限去購物啦，總消費額不到啦800蚊。咁指定期限有幾多個月？譬如1年內有人係利用你呢個連結去買咗800蚊嘢，你就會升級，咁亦都可以設有效期限嘅。咁呢度咧就個推薦者級別3級咁樣啦。我哋介紹呢個推薦者級別，一係12個月內買滿500蚊。咁我呢度咧就要 set 一個優惠俾佢。我哋 set 一個優惠俾佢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已經 set 咗一個叫做笑透專櫃客戶2026呢個編碼叫2026 VIP 啦，回贈率5%，優惠額100蚊，會將券可以用其他錢。咁咧我呢度啱編輯。跟住每一次新增優惠券咧，都會出現右邊呢條碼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寫翻個名啦，每人可以用幾多次啦，個優惠券代碼你自己可以作一個啦。咁個回贈率係幾多？咁回贈率係計咩咧？就係計嗰個客人對方買咗幾多嘢，咁就回贈翻幾多% 俾你嗰個熟客咁樣。跟住指定日期啦，可以揀1月1到幾時都得，呢度可以填日期，或者要用指定天數咧，咁就係講緊嗰個send 嗰條優惠券連結俾人之後咧，開始計幾多日就會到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用翻一個比較長嘅年份示範啦。咁現金代用券咧就係講緊呢個優惠咧係值幾多錢啦，咁或者用%一個折扣券啦。咁睇你喜歡用啲咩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金額滿足條件嘅一個類型嚟嘅，又可以希望佢揾消費滿500啦，就可以減呢個100蚊嘅，甚至乎消費滿1000啦先可以減呢個100蚊嘅。咁呢個就可以自己 set。咁倉庫啦就係講緊你有邊啲門店可以使用啦。咁呢個睇下可唔可以同 VIP 優惠同時使用啦，呢個又要自己清晰翻嗰個啦。咁適用於呢啲項目咧，就可以自定買啲某啲產品先用㗎，或者唔自定就所有產品都用㗎。咁呢啲就適合翻一啲需要促銷某一項特定產品嘅時候，可以考慮用呢個方法啦，保存。好啦，咁保存咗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就係示範點樣喺呢個帳號入邊嘅推薦者計劃。咁呢度咧就會有你嘅熟客咧就會有佢自己嘅推薦連結啦，同埋有佢達成條件所生成嘅優惠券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呢度係有張100蚊優惠券啦，有個有效日期啦，滿1000可以用啦。咁呢啲資訊都喺度。咁咧個客人只需要喺度點一點，成功複製。好啦，咁 send 俾人哋咯。咁 send 俾人哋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打開連結。好，呢度寫住有張100蚊折扣優惠券，係啦，係個推薦者計劃嘅。咁我可以撳立即選購啦。好，咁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高折扣嘅單啦，我按一個高折扣嘅高價嘅 item， 咁加入購物車。好啦，正常結帳啊，睇先。好，呢度咧你就見到啦，佢就自動apply咗一張100蚊券喺度。咁呢個優惠券折扣咧，亦都apply咗落去啦。咁咧我本身就係揀同會員折扣係同時存在嘅，所以就可以一齊折啦。咁立即結帳。跟住換錢，好啦，我呢個示範係用現金現場支付啦，落單。好，收訂單。OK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睇翻呢個帳戶入邊嘅推薦者計劃啦。呢個推薦者計劃入邊咧，佢有一個叫做推薦訂單，咁就會有顯示翻佢經過買嘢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佢嗰個成交金額幾多啦。OK，咁啱啱我哋去到個客人已經落咗單啦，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個價值功能，有個推薦訂單，咁按篩選啦。咁你就會見到我哋推薦訂單嘅一啲資訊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按隻眼仔就見到邊個會員推薦邊個啦。咁喺我店落單啦，咁可以呢度咧亦都可以同嗰個顧客發信息嘅。係啦，你可以睇到狀態啦，因為狀態係處理中嘅。咁我哋而家一般嚟講咧，如果網上接駁咗銀行咧，就唔需要手動處理嘅，就會自動已經係已付款嘅啦。但我哋用咗現金咧，就需要喺呢度
好啦，我當而家客人過嚟俾齊錢交齊貨啦，咁就更改個狀態啦，然後已完成已取貨。好，我哋嚟睇翻呢個推薦訂單列表，然後見到呢個就可以已完成啦。我哋就見到呢個狀態啦。咁已完成之後咧，我哋撳一撳呢度剔剔，呢有個批量更改支付狀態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揀我用購物金俾翻佢啊，定係線下支付啦。線下支付就係你線下面對面俾翻相應嘅報酬佢啦。咁我哋呢度揀購物金支付啦，撳發送。好，呢度咧就顯示有購物金支付啦。咁我哋嚟睇翻購物金啦，你又見到呢度有訂單推薦回贈購物金係幾多嘅？好，呢個推薦者計劃嘅簡介就完成啦。咁呢度後邊咧就補充，咁你推薦者計劃你都可以再將呢條 link send 俾人哋，或者睇下回贈訂單係咩，推薦訂單係咩。係啦，個回贈訂單就可以睇翻個客人去睇翻佢曾經回贈嘅有幾多錢，有幾多單都喺度睇到嘅。